早排無意之中見到九龍海逸君綽做快閃優惠，即時諗起成日話想去食嗰間甜品嘅朋友啊！真係唔知咩原因，點解嗰度嘅甜品咁吸引佢啦？只能夠講人人口味唔同，既然佢咁想食，就陪下佢啦。我自己就首先攞最鍾意嘅蟹腳，我印象中上年冇咁多冷盤同埋刺身，上年好快清晒，而今次多多都有，食到你唔食。見朋友喺刺身區攞咗啲赤海蝦返嚟，好吸引喎。因為我只係食蝦同帶子，我都唔知係咪中咗新冠之後老母。我印象中呢，上年係冇咁多嘢俾我食嘅。而我最欣賞就係佢哋嘅 Mövenpick 嘅雪糕，超多口味選擇啊！我第二杯咖啡就揀咗薄荷朱古力雪糕加落去。我覺得 Mövenpick 嘅家庭裝薄荷朱古力雪糕係特別好食㗎，因為唔係用碎朱古力，而係用一塊塊嘅朱古力，特別好食。食到咁上下就開心 share 俾朋友，朋友仔話想睇下仲有咩嘢食，咁我就去咗拍片啦。不過真係唔好意思，因為都臨近尾聲嘅關係，個樣真係冇開頭咁豐富，但係都總會見到有啲乜嘢食嘅。仲見到好多食客喺度等長腳蟹天婦羅，都幾吸引㗎。等咗5分鐘，格仔餅先出爐，今次就襯咗意大利芝士蛋糕味嘅雪糕，不過甜到已經唔想再食第二啖啦。最後食埋個沙律菜就完成咗今次滿足嘅一餐啦。朋友仔仲同我影咗張請問這是誰嘅相啊，都唔好理佢係邊個啦。我同朋友仔就覺得今次嘅 buffet 性價比係高嘅。Happy sharing！